呢幕係我哋行一線脊大石聚谷幽靈谷嘅。首先我哋喺兆康站出發，就行上去山上。第一個站我哋嚟到寶塘嶺，過啲呢就一線脊啦。然後行到嚟西坑尾山，去到大石聚谷幽靈谷。戇鳩鳩左兜右兜嚟到呢個嘅稔灣路搭車走人，拜拜。幾十兩人喺度打卡啦，路都封埋去啊！而家我哋出發啦。今日我同洋葱過嚟啊，你睇佢。好啦，開始上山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拯救直升機咧出動啦，跑啊跑上嚟啊，線下咁啊上山咯喎。翻到嚟山頂啦，喂，我嚟同樹熊嚟咗一線脊啊。爭相呢個嘅打卡啦。知道啊。喂，洋葱，我們去哪裡啊？你兩帶一通啊？喂，當然我去哪裡有你們去哪裡？喂，包尾大班快啲啊！鬼掛住影相啊！嗲，端端又話要去屙尿啊！真係，快啲啊！屙督尿啊，影都唔見啊！快啲！啊！個路過唔好錯過啊！哎呀，有咩冇都冇所謂。好啦，打完卡咧就鳥獸散啦。好啦，上山，唔好再揮手啦，快啲行啦！大休時間啦，依家一路上啊，風景優美啊！喂，我哋嚟到咗深圳灣大橋啊！呢個虛凝谷，係啦，呢個黑面，呢個白面，黑白面嚇。大石聚谷啊！啊，大石聚谷啊！呢度就係。呢嚿大石。悟空真係，唔係啊，洋葱真係好嘢。洋葱，哎呀，我最中意你跳舞噶啦，真係。快啲行！好啦，各位同事嚟到呢個幽靈谷咧，玩咗成個鐘啊！真係想打佢哋啊！你話行啦，快仲唔快啲行？喂啊，你哋好行啦，幫手啦！喂，阿班校，仲影咩視頻啊？快啲過嚟啦！你喺度逗留咗好耐啦，拍硬檔啦！喂，哇，我真係冇命啊！呢度真係啲人唔行嘅真係。係啊，佢要走啦，冇辦法啦，我。哇，1萬米。大佬話行呢邊，我就行呢邊啦。長啲就長啲啊，唔好理佢咁多，冇得你壓支壓咗。嗱，緊張刺激啊！等小巴都唔知幾時有啊！呢鑊嘢真係啊，就冇計啊，因為冇車嘅緣故咧，就唯有搭的士啊，真係。呢頭我哋嚟咗呢個嘅流浮山啊，入去睇下咩環境咯喂。想和同埋你一齊看海喎，真係戇居啊真係。呢度好多蠔喎。